希望跟住呢個參賽者咧就有啲自信心。我哋俾啲掌聲，佘國雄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Tango 永生，你哋好，歡迎你 Hello， thank you。我好有禮貌喎你。多謝。你嗌多次啊！你頭先係有你好，你好你好你好。永山你好。係啊，好耐冇聽人叫我做永山。你中意人哋點叫你㗎？我啊，係叫我英文名啦 ，Billy 啦 ，Billy，Billy 親切啲。Billy 你好，你好。Billy 睇下後邊有咩姊妹先，等下姊妹可以 check you out 啊，英文話打量下你。好啦，睇下 Billy 係咪一個值得同你繼續 touch 着嘅人。好，姊妹表下態好唔好啊？俾個分 Billy 咧，唔該。多啲，71。多謝。嘢比頭先嘅參賽者高少少。你係咪本身有帶咗呢個天才表演嚟㗎？有嘅。但係而家冇得俾你表演。唔緊要啊。係咯，咁因為但係我哋私底下可以再同啲女嘉賓表演。但我八卦喺屋企表演。其實你嘅天才表演咧，透露下，本來係諗住咩 ？OK， 我本來係我自己作咗首歌咧，舊曲新詞嚟嘅，講自己嘅一個故事啦。你中意唱歌，中意填詞嘅，係。咦，得啊 ！OK， 一陣間睇下有冇姊妹上嚟即場表演。OK， 但係你揀咗 Favorite Girl 先。OK， 揀佢嘅原因係外形多啲啊，佢嘅嗜好多啲啊，定係大家嘅好多嘢相似？呢個感覺係行先，咁然之後再睇咗少少嘅資料，咁我覺得都應該可以係交個好好嘅朋友嘅。我想睇下你啲資料得唔得 ？OK， 睇下你啲資料先好嘛？我係佘國雄。我細個嗰陣時候咧，實際上因為好悶啊，平時咁啊，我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興趣咧，就係發掘咗出嚟啦。咁包括好多球類嘅活動啦，咁我都係球隊啦。咁正嗰方面，咁我係中意練習書法啦，同埋嗰個捉象棋嘅。咁呢啲咧，我都曾經參加好多公開嘅比賽啦，都攞到唔錯嘅成績嘅。其實我自己本身咧係幾中意讀書嘅，咁因為讀書嘅話咧可以提升自己嘅生活嘅質素啦。咁我亦都好希望係藉住我喺港大所讀嘅哲學博士呢個學位啦，俾到將來我嘅屋企人，包括我另一半咧，係一個更加好嘅生活環境嘅。一直以嚟咧，自己都揾唔到一個合適嘅伴侶啦。咁我問點解會係咁咧？所以我希望藉住呢一個節目裏邊咧。我係能夠了解更加多自己，亦都希望藉住呢個節目咧，係了解其他身邊嘅女士咧，佢有啲咩需要，或者我係可以做得更加好嘅。喂 Ken 頭先見唔見到佢啲書法咧好靚？得啊！係啊，我介紹一個姊妹俾你識，佢叫陳素描，一個中意畫素描，一個中意書法，咁啊襯晒啦。真定假㗎？噏㗎咋嘛？佢個名書噏㗎咋？唔係，當然啦，睇到可能係外表文質彬彬嘅人都可能對於個書法啊，或者喺繪畫方面係有。姊妹們傾下偈咧。蘇玲有舉手㗎先。係啊，Billy 哥你好啦。係你好。哥啊。呢個睇段片咧，我哋係嚟自同一間學校嘅，所以咧係我諗住支持你啦。同埋我都好欣賞你可以寫到一手咁靚嘅書法咯，我覺得好叻。多謝蘇玲。好，有冇問題？睇下星級家長團有冇嘢講？係。我有少少嘢想講嘅。係。咁咧，我發覺咧呢位男嘉賓咧，阿 Billy 咧，咁佢其實係好注重一啲細節上嘅地方。咁我覺得從佢嘅言語同埋佢嘅衣着嚟講咧，佢係一個完美主義者嚟嘅。咁啊，作為佢女朋友就可能要小心啲。咁佢可能會管埋你嘅衣着同埋你嘅行為。係唔係咧 Billy？會唔會啊？奄尖人係咪？我對於另外一半咧就唔會話好奄尖，不過我相信我會俾一啲建議。多謝 Billy。未畢業就快。我覺得你都係你咁好條件，即係筍盤嘅筍盤。我睇過啲資料，你又有物業啦，你仲括住係供滿咗添啦個物業。係啊，咁好犀利啊！真係。我反而想問你，今日上到嚟，你其實對於在座嘅嘉賓或者即係嚟到被你撻着嘅，啱唔啱你心水啊？絕對啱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我都講過，我要求咧未必係譬如一定嘅大家咁嘅水平啊嘛。但係既然我哋踏得出喺呢個台裏邊行一步嘅話，我相信即係喺網絡上面都聽到，只要你願意行一步，我願意行埋嗰99步。10位姊妹請表態。
好，藍燈剩翻4盞，同啲熄咗燈嘅講下先。淑莊咧，佢唔係我中意嗰類型咯。 OK， 我想問下素描。覺得佢太瘦啦。太瘦。好，阿靜芝咧點解會熄燈嘅？你又我覺得覺得佢幾斯文又幾好㗎？我覺得你。我覺得佢條件太好啊！佢係啊，我覺得佢學歷又高，跟住工作又有翻上下基礎，跟住仲有一層供滿咗嘅樓。我覺得你條件太好啦！有啲景滾咁係咪？係啊，我驚我 handle 唔到你啊，handle唔到，好得滯原來唔得㗎 Billy。唔緊要唔緊要，我睇下再深入啲去睇下佢仲有冇其他嘅缺點同埋優點，好唔好啊？交俾你啦，2、3。OK。1、2、3咧，今次帶佢翻去做家務啊！我要趕住換衫啦、扮靚啦、化妝啦，仲要翻去拍撻着啦，咁所以張被就留翻俾你接啦嚇。得，交由我去做呢啲功課。咦，等我偷睇下佢點樣接被先，睇下接得靚唔靚先。原來佢唔係接被，佢係冚被。我覺得最吊詭嘅咧就唔係接被嗰下，係個音樂，點會播啲傻炮音樂俾你接被嘅？因為佢係冚被咯，佢唔係接被，佢係幫我枕頭，你明唔明白佢叫你做咩？係接被，點解你冚被嘅？但係我見到嗰張床咧，係接嘅話咧，我都唔知點樣係為之靚。好，專家們，聽聽阿 Ryan 講先。係啦，啱啱佢自己都講啦，佢唔知道即係應該點樣接先為之最靚，咁所以都一再強調，其實呢個人佢係真係好完美主義㗎。咁當佢喺選擇唔到嘅時候，佢會用佢認為最好嘅方式去完成呢件事，而唔係話你俾佢嘅要求係點樣樣。呢個人嘅自主性係相當強。冇錯，係啊，相當有自己一套。好，姊妹睇完咧嗰個心理測驗咧，有冇嘢問下？有冇姊妹想發問嘅？如果冇問題，有小平。我想問下咧，你介唔介意同啲年紀比你大嘅女仔拍拖㗎？莫非你就係？子弟，好坦白，又係子弟戀啦。介唔介意啊？介意。點解？你要解釋下先。因為可能自己覺得不斷去努力去改善自己，都係想將來即係為對方，即係為另外一半咧係帶來保護啊，或者佢生活等等。如果係一個較為年長，我會心裏邊覺得係佢照顧我，咁有陣時會覺得自己做唔到自己嘅目標咯。係時間要表下態。好啊。OK， 好，姊妹們請表態。做乜會咁㗎？我以為嘉琪會留燈添。我早知道講埋，我係好中意狗。係啊，你講漏咗。咪先，我要問下蘇玲先。蘇玲頭先啊，我支持你。你點樣支持佢啊？你用紅燈支持佢啊？支持啊，可以做朋友㗎嘛。點解你睇有啲咩嘢唔中意咧？我都係好膚淺嘅，我中意男仔高過我嘅。OK， 頭先講嗰啲咩，我支持你同一間學校嗰啲冇晒㗎啦。唔係，多謝人都係兩面性㗎嘛。支持咗兩 round，係啦，支持咗兩 round。好啦，算啦。OK，Billy， 雖然今日咧就而家到呢一點為止咧，未有人願意同你繼續 touch 着，但係你依然有最後機會咧，就係將你嘅 favourite girl 話俾大家聽，然後用你嘅真誠試下可唔可以打動到佢。睇下可唔可以翻撻？係啦，OK， 你嘅 favourite girl 係邊位？甄靜芝。哦，甄靜芝，其實我都想問下甄靜芝好耐㗎啦問題。你請你出嚟先，係啦。佢姓好特別啊，我未聽過，我未認識過，未接觸過人姓甄。即係同呢個印尼同埋印度有冇關係？有冇關係㗎，靜芝？梗係冇關係啦，我係上海人嚟嘅。Dr. Billy， 咁而家有幾十秒時間俾你過去試下用你嘅真誠。OK， 預備，可以開始。其實你唔需要咁驚我嘅，即係我個背景啊等等咧，只係一般30幾歲人係應該要行到一個路。我都係講嗰句，既然大家今日行咗一步嘅話，你再行多步嘅話，我一定會同你行埋嗰97步出。我唔知點講啊，但係我好感動你今日咁樣同我講，但係我覺得你條件好好，可能我對我自己
嘅信心唔夠喎，我驚第日會有好多嘅女仔會向你示愛。我好多謝你今日對我表白，我想我哋繼續做朋友先。多謝靜芝，多謝晒靜芝，請你翻埋去。Billy 啊，真係我有少少耿耿於懷，就係怕醜，佢哋又唔中意，條件好又唔中意，真係你覺得今日其實你自己有冇問題先嘅表現？我覺得問題唔大嘅喎。我覺得係表現翻自己出嚟啦，因為每一個人都會接受唔同嘅人，係咪？咁可能有啲朋友可能中意係我咁嘅形象，但係亦都有啲朋友未必會中意。咁呢個就係人與人之間嘅即係唔係咁容易 touch 着嗰個原因，我覺得。唔會嘅，係你吸取咗呢啲教訓咧，應該好快就可以揾到。我覺得你應該要揾翻啲有好多自信嘅女仔，咁樣佢先至會講得啱。係啊，講得啱。女仔如果冇信心，我諗都唔敢埋你身，因為實在好多條件咧都係即係太好到好似假㗎咁啊。但係我都係講咧，即係如果我係隱藏好多嘢嘅話咧，更加衰啦，係咪？OK， 一個好好嘅經驗，多謝晒，俾啲掌聲俾你，多謝晒，拜拜。